Lesson 1. Greetings. 第一課，黃先生，早晨。何先生，早晨。幾好嘛？幾好。你呢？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。唔該。你呢？我食咗。唔該。呢位係李先生，佢係學生。李先生，你係唔係英國人？係，我係英國人。李先生係學生。你學乜嘢？我學講廣東話。李先生食咗飯未？食咗。唔該。